呢條唔係簡單嘢，係咯，肯衝噶喎。落地一接啊，雞嚟嘅喎，好似南有雞啊！哇，啱好，哇，好紅啊！佢呢條，好大條啊，好肥都係啊！如果有係喎，唔係。今日釣魚仔嘅，攞手狗，石狗咯，睇下有冇。我拎咗啲膠重，啲板仔，啲板仔，如果多嘅話就試下玩下，唔好難。3萬好多喎，應該呢排都。早晨，今日睇你表演喎又。好重，好重啊！新裝備嚟嘅。哦，你幫手上裝備啊？係啊，配上嚟啊。哦，好。正嘢。上次好似釣咗條大黃立倉喎你。iPhone 唔買啊，使買呢嚿嘢。係咪啊？竟然。係啊，叻仔。但係。買咗啲咩啊？可做市場買咗電餃啊！你係主角啊嘛！嗱，默默上啦，個細狗公啊！係咯，你副團長你唔係水手啊！頭先佢啊，係啊，即係唔使咁。係啊，雞魚嚟啦，咁順利都冇雞。快吹！下次有群，咁啲群，哇！啲群真係雞嚟㗎，咁應該。開杯，係啊。啲群真係雞嚟㗎喎，先係，好大陣喎，成底都係喎。我冇搞錯。哇！大條啲嘅喎，有啲掙扎。咩啊？你冇嘅？唔知啊。我冇 YouTube 光環嘅。冇㗎，不嬲都冇。咁我都係影你㗎嘛，你唔記得咗啦？哇！打孖啊，起個孖啊！20蚊喎。唔使計錢啦，計呢啲錢好恐怖㗎喎，如果。咩攝影師啊？中咗啦！5條啦！我係我有帶錢，知啊。有好多自己出錢買㗎，雞嚟嘅，5蚊咩？雞嚟嘅，冇其他嘢㗎呢度。呢度冇其他魚種㗎啦，暫時啊。有其他魚。有梭羅。啊，想整神有其他魚。梭羅罰錢啦，而家要。係喎，仲有雞嚟嘅雞嚟。哦喲。喂。係啦，雞嚟㗎啦。但係啲雞 size 調轉咗。我都有啊。唔係我播緊嘢啊嘛。誒大啲，我冇嘢嘅，唔使驚勾到我。啊，影到啦！哇，呢條都有，第一條差唔多，大啲啊！一係唔釣，一係釣大雞。唔係啩？又中咯，雞嚟嘅喎！哇，呢條唔係簡單嘢，係咯，肯衝嘅喎。2下啫，但係2條都係咁樣。真係衝喎呢條。細卵仔。大啲大雞啦，1條啊大啊，哇！同頭先嗰條差唔多。哇！爆咗一爆！哇！好肥啊，大佬。好肥啊！差唔佢計埋佢肚嗰啲內臟應該有嘅。好肥啊，大佬。我唔知就係影個肚好似有啲斑咁樣。唔係你嘅，食緊嘅，唔係你嘅。哦，哇，金股喎！正啊！點解會有金股嘅？最中意呢啲啦。
哇！如果有係喎，唔係扣分啊嘛，係咪？頭先我喺教度扣分啊，你話有度扣分我。我記得我有過嗰種喎。咪就係咯。喂，呢個出品有啲咬嘅。哇！而家成喐緊嘅就係你蚊哥啊，見到。你話收高2米以後，我就有啲咬喎。所以我叫你收高2米。我叫你收起支竿，大家需要明仔。雞仔。5分喎。你咁淡咪由魚釣咯，係嘛？打到船先計㗎。係啊，你小心啲啊！冇事，好實，鮮味。你仲有？係啊，好細條石滑仔。加5蚊，加5蚊啊，咁樣都可以。哦，泥灣嚟嘅。泥灣。係啊。哇！下晝水仲唔係雞魚？要泵喎。哇！好肥啊！真係大隻狗啊！過嚟影張相。隻狗哇！哎呀，響咗呢邊，撳咗2下。睇晒嘅，係咯，仲喺度。石狗啊，都係去咗石狗吊忽啦，又去咗。石狗嚟㗎。又係石狗。石狗開心啲喎。石狗。呢啲先係我哋目標魚喎，唔係我嘅目標魚咯。哇！一抽石狗啊！石狗不斷有。係啦，石狗好多石狗。哇！紅波波。哇！石狗啊，好得嚟。哇！我好中意。到啦！哇！好紅啊！佢呢條。好大條啊！好似條紅斑咁樣。咁耐㗎。好埋，跟住。冇啊，仲喺度啊，係追咗幾下。深水好玩啲嘅。到我啦。咩啊？哎呦！哇！嗰邊有冇？得個重字，我嗰個石狗嚟。做咩？男友雞啊！哇！犀利啊！我條係唔喐㗎，我條石狗嚟㗎，睇住落啊！哇！石狗係咪啊？雞哇！先，細流機，唔好俾個大流機佢，俾翻佢。好啦，睇我見隻雞啊！係啊。而家都出咗。就應該勁貴嘢，好貴嘢。對啦去，會唔會大咧？佢大㗎，全部都係啲 size 嚟㗎。哎呀唔該，嗱挨住，啱好。哇！又係嗰啲男友雞，男友再大啲嘅。都唔係男友就而家真係好難揾到細㗎。1斤半。就肥嘟嘟嗰啲雞全。係咯，出咗去出邊嘅。驚喜啊！驚喜係啲黑色嘅喎，3蚊喎，大3蚊啊！我入晒啦，冇事，入晒。呢啲真係驚喜啦！我哋頭先就係想要呢啲啊，肥嘟嘟。3蚊都上到。係啊，我見到啊，哇，好大浪啊！哇，黐線啊！啊，兩邊都大浪下中魚啊！哇，呢個浪好大啊！係咁拎啊！我中咗啊！我啱先中咗。哎呀，我中咗魚㗎！係咯，係啊！好彩咁大。我同你邊？喂，邊個喎？哇，雞嚟嘅喎，似係雞喎，係嘛？係咯，浸嘅噃，中咗啦！咩嚟咧？
隻雞又翻嚟啊，唔通？佢雞仔嚟嘅，雞仔未甩，啲斑紋未甩啊！佢。哇！喂，我聽陣，我聽陣。呢個唔係狗嚟㗎，呢條重啲㗎，呢條識掙扎㗎。喂，呢條流雞喎真係。驚喜可能細卵嚟㗎。紅魚會唔會啊？到地未？哇！好大雞啊！好嘅。點解你咁厲害嘅？轉唔轉光？仲轉唔轉光啊你？唔轉啊！你頭先話唔要呢支嘅喎。落地啊接啊雞嚟嘅喎，好似雞嚟嘅，唔記得咗，好少但係。哇！走水啊，走咗過呢度啊！哎呀，真係要嘴邊啊！真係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打流穩陣。係啊，睇書行到變人啦，費事嘥咗。哎呀，係咯，我估唔到呢邊埋岸啲，但係都深水嘅。耶一聲喎你。蚊哥，哇！油雞，要流機，應該就唔係啊。嗰啲都係流一流穩陣。睇下先，放咗好遠嗰度。哇！都大喎，都大喎。我嚟。係啊。呢邊，你仲個頭頂咁樣嘅，係咯，哦唔係，都好入晒球嘅，而家都係入晒球嘅，不過都撈一撈穩陣。哇！真係衝出蚊我喎，大佬！我都扣住啊，就要交呢個。哎呀，坐翻正嘅人先。雞嚟㗎，黐線。可能需要咯，或雞仔嚟嘅。第時包住啦。上顎啊，都 OK 嘅。哇，掹㗎喎！係咯，咁狼死啊！而家啲雞。哇！正。哇！紅色紅卜卜，翻嚟啦。嗰個路嚟，我揸住我條片啊！跑過去啊！幾靚？大。咁擺上個欄嗰度啊，係啊。哇！呢對10蚊雞嚟嘅。攞送。好搞啊！合咗啲係咪咁嘅？哇！咁樣煲湯好鮮味喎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